咧係聖誕節啊，咁大部分鋪頭咧都唔會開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去睇啲景點啦，同埋去行 Christmas Market。咁咧我哋穿過呢個城堡啦，一路向前行咧就可以行到去呢個和平門。咁咧佢就冇話要收任何嘅入場費嘅，除非咧你哋想入去睇佢嘅博物館啦，就要額外再買飛。咁因為落雨啦，我哋咧喺嗰邊影相都係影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喺城堡嗰邊咧，行翻過去 market 咧，其實都係一條直路嘅啫，都好方便。大約行咗10至15分鐘，跟住咧，我哋喺 market 嗰度咧就買咗呢個新鮮嘅 strawberry， 佢就染咗啲朱古力醬啦，係勁好食，不過咧係勁貴咯，要7磅1支。我哋翻屋企食咗啲嘢，唞一陣之後再出發。雖然咧聖誕節嘅鋪頭咧有好多都冇開，但係咧佢都有呢啲 market 俾你哋行下啦，去玩下嘅。咁我哋咧就去咗玩 ice skating。咁咧佢就有分快證同慢證嘅，咁我哋今次就買咗個快證。咁佢呢個 market 咧，其實都唔算話好大嘅，但係叫做有啲嘢行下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每一樣機動遊戲收費嘅。咁你中意玩邊樣就可以俾邊一樣嘅錢，同埋佢係唔需要額外俾入場費㗎。佢有大啤啤，10塊。今日咧就冇食雪糕，轉食棉花糖。今日最開心一定係小朋友啦！你睇下，Kara又跳舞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去咗呢間好靚嘅酒店啦。佢中間咧 set up 咗一個細嘅溜冰場啦。咁我哋咧都有問過啲小朋友想唔想喺呢度溜冰啦，但係咧佢哋就中意去返今朝嗰度玩，感覺上呢個氣氛係好啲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返大教堂嗰邊嘅 market 嗰度行多陣啦，睇下有冇啲咩嘢食可以再買返屋企食。Lemon is with a little alcohol. Okay, it's fine. Ciao. Bye bye. Have a good day. Merry Christmas. 買完個甜品呢，我哋就上返屋企煮晚餐。今日呢，就試下煮呢個意大利雲吞。You want any drinks？ 我有。你而家食緊 Parma ham 喎，呢個係明嚟嘅喎，留翻啦你。偷食咯佢。啖食喎。喂，哎呀，
佢企定定喺嗰個位度煮緊嘢，都可以煮到煲嘢瀉晒咯。高啲啦，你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買呢一款意大利雲吞咧，就係一間 local 嘅 supermarket 嗰度買嘅，個名咧就叫做 Peck。咁我喺下一條片咧就會分享下呢一間鋪嘅資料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咧煮完出嚟嘅雲吞咧，其實都好有光澤。